就係短袖。Hello。有冇 say hello 啊？我哋慢慢行，媽媽辛苦你啦。見一你冇拍聽。哇！小英自己行啊！雞點解要雞嘅？哇！你識揼剪包咁犀利啊！你出一個，你出一個。呢度坐低食嘢。呢個係邊個嚟㗎？係啊，喺個樹有好多度。海裏面有個水塘裏面，我哋後面落嚟啊！喂，唔係喂，得啦，你唔使排啊。係啦，要你跑3次咯喎。慢慢嚟。去完啦。爸爸去完嗰度啊！咩啊？係佢個仔係咪呢？係啊，你翹腳仔會跌㗎喺呢度。佢唔知個。你咁樣翹啊？佢唔知個真係。你睇下隻成功爬唔爬上去？滯啦，呢個高得滯啦。得閒啦。
佢哋邊？耶！就會知道俾乜？係啊，因為嗰啲木。你揸實，你唔好望住，影緊。好嘅，媽咪。我加咗保護鏡。嗱，你坐咗落地，唔好坐落地啦。保護鏡都係咁。你唔好坐落地啦。因為佢拎唔到。學下咯。係啊。好啦，你講。